阿 Sir， 我冇做大佬好耐啦。喺邊度做嘢？聯合的士公司。姓韓啊，竟然有人肯收留個賊啊！賊，冇名你叫噶！你本人拖炮大晒，你再有啊，再打死你個咪仔！靚仔，唔好揾槍指住我頭啊！你夠膽就開槍打死我！開槍啦！阿 Sir， 我知我欠你好多，你俾一次機會我好唔好？俾次機會你，我求你俾次機會我啊！你知唔知我為咗你，連升職嘅機會都冇啫，因為你黑社會。豪哥，我尊重你先留翻住 mark 條死魚，你細佬好唔熟性，明當住我。如果我唔係俾面你，佢分分鐘死咗唔知咩事。一個係我朋友，一個係我兄弟。如果我咁都應承你，我仲有面目行出呢個門口嘅。你侮辱我唔緊要，你冇侮辱我朋友。如果你喐親我細佬半條毛，我保證你冇好日子過。而家時勢唔同，如果唔同我合作，你哋根本冇第二條路行，唔使只向警方報穿啦。你知大家個底都唔係好嘅。好喎，我哋再嚟過，做埋最後一單，就飄飄兩日離開香港。以前嘅出生日子未怕過，唔通今次會怕成咩？唔好逼我再做，我唔會去嘅。我俾你再做10次，再做100次，咁又點啊？我俾你殺咗阿成，咁樣點啊？我已經冇咗個細佬，我唔想連你呢個朋友都冇埋。你死一死好唔好？唔好講啊！你唔使我掂我，你冇爭我任何嘢。我從來唔會逼朋友做啲唔想做嘅嘢。你好中意同人慳啊！我衰咗3年，我等一個機會爭翻口氣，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威，只係想話俾人聽我唔見咗嘅嘢，我想自己攞翻。